Culture Festival Show， 我先啱啱唔記得講，唔記啦。就睇個咩先？我哋要34，我哋而家喺呢度，我一路直行咯，行啦。我哋會經過酒店嘅，見到係啊，我哋行翻上，冇啦唔玩啦，我哋冇得爆，行翻上行人路先我哋。跟住我哋就可能會坐巴士出翻去市區，再去打車酒店，或者一陣打車酒店就試啦 ，OK。我先，冇事啊！哇，過山車嚟㗎！板床嚟㗎。唔係呢度啊，走。好快到啦！到啦！呢度，定係下邊？喂，呢度有咩玩啫？仲有下邊，我哋有個池嘅，應該呢度。下面啊，好近啊！呢度行多3分鐘就到㗎啦。冇人。嗰度磚。哇！哇，好靚嘅。水上。水上㗎喎。水上樂園，哇！哦，真係唔知喺邊，係咪上返去？哦，嗰度得。探險，呢度係歡樂水世界啊！哦，呢度唔歡樂，因為好多都要行啦。唔得喎，行唔到喎，禁止進入，可能 close 咗啦已經。我哋翻去啦。Steven 直擊 ，Steven 挑戰者先，我行咗我影風景啊嘛。Steven 直擊。直擊。Hello， 咁多分鐘我哋嚟到總站啦。我睇下邊架車，應該呢架車先係咪上車啊？呢度會出去中山深圳澳大班次。我哋而家真係離開咗長方世界啦。啱啱你多謝一個姐姐喺度教我哋，就話係我哋坐車嚟9部打車嘅車。係啦，就呢個程度，跟住係咁咪就見咗啦。